ASS 可唔可以證明全等三角形呢？咁答案呢係唔得嘅。咁如果有一隻角相等呢，一條邊相等呢，再加上另一條邊相等呢，咁點解話佢唔得呢？原因呢就係第二對嘅邊 AB 同埋 XY 呢，我除咗可以咁樣畫之外呢，我亦都可以呢就畫喺呢一邊。咁佢都可以符合到我嘅條件，就係有一個 angle 啦 ，AS 同埋 S 係相等嘅。咁但係好明顯呢，畫出嚟呢個三角形呢係同隔離呢個係完全唔相同嘅。咁所以 ASS 係唔能夠證明係全等三角形。咁除非呢個 S 呢個 A 呢就擺喺中間變成 SAS 就可以啦。咁我哋可以總括翻我哋學過嘢啦。咁要證明一個全等三角形嘅話，只可以有5個方法。第一個呢就係 SSS 三對邊都相等。咁而第二個呢就係 side angle side 兩條邊中間隻夾角相等，佢都係全等三角形。咁而第三個呢就係 ASA 就調翻轉啦，兩隻角夾住一條邊相等嘅。咁而第四個呢就 RHS 一定要有直角有斜邊，再加上一條邊，咁條邊可以係左邊又得，右邊亦都得。咁而最後呢就係 AAS， 咁 AAS 呢就其實同呢個 ASA 呢係好相似嘅。